舊年第一次接觸全心同埋認識咗 April。我個 BB Sumo 雖然已經19歲，年紀大，好多病，但仍然覺得自己係一個活躍、行動自如嘅 BB。舊年 Sumo 好病，我好擔心，所以朋友介紹揾咗 April， 幫我了解 Sumo 有邊度痛，有咩諗法。後來知道 Sumo 除咗身體弱之外，情緒亦都唔好。佢知道我唔開心，但係佢話佢好攰，冇辦法好似佢細個嘅時候咁樣令我開心，所以佢都好唔開心。其實當時主要係我先生啱啱過身，我嘅情緒影響咗 Sumo。後來我盡量處理自己嘅情緒，令到 Sumo 唔好咁擔心我。Sumo 亦都逐漸好轉。2個月前 Sumo 又好病，仲要住喺氧氣箱。當時亦都預咗佢係時候畢業。有一晚我去診所探 Sumo， 佢係咁喊。要知道 Sumo 係一隻唔係好出聲嘅 BB。我知道 Sumo 有嘢想話我知。當晚離開醫院之後，雖然好夜，但我都揾咗 April， 因為我好怕錯過咗 Sumo 最後想同我講嘅嘢。Sumo 透過 April 表達話佢想返屋企，佢唔想再喺診所，佢不斷強調佢要返屋企。我當時好掙扎，因為我好怕帶咗 Sumo 返屋企，我俾唔到足夠嘅醫療支援俾佢，佢會好辛苦。但另一方面，我又好想滿足佢，等佢開開心心畢業。當晚我都有默想同 Sumo 傾偈，同佢解釋點解唔湊佢返屋企。唔知點解第二日突然我感覺好輕鬆，就去咗診所湊咗佢返屋企，諗住陪佢喺屋企行埋最後1公里。我知道 Sumo 好擔心我，驚我寂寞，堅持撐落去陪住我。所以返到屋企之後，我不斷同 Sumo 默想傾偈，我叫佢放心，我會好好的，話俾佢聽我支持佢嘅選擇，我只要佢唔好辛苦。2個月過咗去啦，由當日唔食嘢，瞓喺氧氣箱唔喐，到現在好好胃口，自己可以行幾步。Sumo 實在有太大嘅進步啦，所以我都積極面對生活嘅改變，而我亦都學識咗處理自己嘅情緒，坦然面對生死。多謝 Sumo， 多謝 April。